個 phrasing 咁樣，跟住唱完一次之後咧，佢就話：哇，真係好想冚巴佢。邊個係最渴望愛情嘅咧？你覺得最戀愛嘅？我諗到啊，有共同答案喎，有答案，係啊，有嘅，嚟咯喎，3、2、1，Kathy。其實啱啱講歌詞嗰部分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我係最容易幻想到我嘅歌詞嘅幻想啦，因為我嗰句歌詞幻想到韓劇嘅女主角同男主角啊，佢諗到佢結婚嗰步啦，係講緊情人節，佢已經諗到結婚啦。所以其實唱呢首歌，反而你應該係最容易代入嘅喎。我諗係佢最快錄完啦，係咪啊？阿伯問佢：你係咪好恨㗎？你詮釋得好好啊！呢段歌詞，所以呢段歌詞係屬於佢嘅。我有啲嘢想分，係我有啲嘢想分享啦，就係咧，我錄完之後啦，係到 Kathy 錄嘅，咁我就未走喺入面聽啦，係啦，跟住咧，阿伯就喺度街緊阿 Kathy 個 phrasing 咁樣，跟住唱完一次之後咧，佢就話：哇，真係好想冚巴佢。因為太過唔似佢平時啦，太 sweet 啦，所以佢就有啲反差嘅感覺。太恨嫁啦！所以咧，預告定，你估你哋7個女孩邊個最早出嫁咧？真係佢。你記得帶俾冚巴你想冚巴好啊，咁我爸爸睇啊。有道理。